大家好，又係我唱故我在嘅時間啦。呢幾日咧就好想揾翻啲關於日本旅行嘅嘢嚟拍嘅。咁啊，一路執喼啦，一路揾嚟揾去都好大件啊。除咗好大件嘅嘢，都想揾啲細件嘅嚟同大家分享下。分享咗啲細件嘅先啦。終於就俾我揾到一樣都幾得意、幾適合啊！好，係咩呢？係啦，冇錯，就係大熱嘅扭蛋啊！咁呢個扭蛋點嚟呢？就係喺嗰個尼小路啊，尼小路入面嗰個當期啊，當期入面扭嘅。咁嗰陣呢就見到有呢個鞋啊，Converse 嘅鞋，Converse 嘅鞋嚟扭啊，即係一個個，即係唔係一對鞋咁買啦。啲尼小路嗰間當期咧好大，好多層樓，有鞋賣，直頭有袋賣添。咁啊，即係名牌袋喎，唔係普通環保購物袋。咁呢個就喺嗰度一大堆扭蛋機入面其中一個，咁佢就有啲 Converse 嘅鞋仔咁嚟扭嘅，咁啊有好多款啦。咁啊呢個就係最 rare 嗰款啊，最 rare 喎。點樣 rare 法咧？一齊開嚟睇下啦。哇！犀利啊 ！Batman 盒啊 ，Batman 版啊！睇下做工一流啊，幾鬼靚啊！真係個鞋盒咁噶。唔係拍片都未睇過個鞋底喎，即係個盒底。係啦，睇埋嗰有啲咩先咯？呢個入面咧，一張咁嘅介紹紙啦。啲 instruction 咁啦，嗱呢度又講我有幾多款啦，7款，呢個係1/7嘅機會，呢個直頭咧，佢就記得喺嗰個出面咧，即係扭蛋機出面嗰個盒啊，寫到明係 rare 嘅 RARE 咁寫明 rare 嘅，好得意。咁啊，抽幾次咧？一次就中咗啦！我哋一齊開嚟睇下有啲乜嘢喺入面嘅。哇！又係一張咁嘅紙啦，係嘛？幾鬼認真啊！真係有對鞋噃，係嘛？我哋啱第一次開，完全未開封。哇！細緻做工嘅，我搣唔搣開佢好啊？我都唔係太捨得搣開佢喎，好靚喎！咁啊，不如就俾我唔好搣開佢啦，我都唔係太捨得啊。咁樣裝喺入面，
鞋底都有字喎，咩字咧？我拎出嚟睇下先。Batman 都甩過咧，硬硬地嘅，所以係唔搣住啦。哇！原來咁靚喎，咁樣望真啲係嘛？有晒啲鞋底啲鞋紋啊，唔馬虎㗎喎，一啲都。仲要咧，呢個係幾多錢啊？大家估唔估到幾多錢啊？咁樣扭一嚿，哇！而家咧啲扭蛋機咧，成日都喐啲就50-60蚊咁樣啊！見到嗰啲有啲仲勁啲90啊，嚇親人啊！咁呢個咧，成為呢個400 yen、300 yen 定400 yen咧，真係冇乜太大嘅印象啊！總之個感覺就係咁平嘅，咁好多個呢啲 Batman logo 啦，嗰啲質地啊，真係好似布咁樣做晒出嚟，有個 Converse 嘅標誌都好清楚。最重要係咩啊？領一次就中啊嘛，真係好開心。好啦，唱歌啦。今次唱咩歌呢？真情流露，張學友。仍難盡信我是這樣的無窮好運，能遇上精彩的你，我缺點勝別人，你竟費盡心神把我留起。如仍未清楚地說着目前和今後，無論哪一天都愛你。我這刻要直言，到滄海或桑田，最深愛的亦只是你。我與你永不可別離，愛你愛到死，因只得你方可使我流露自己。你眼裡那種種傳奇，追我追到死，一生使我動情是你。冇錯啦，就係歌神張學友嘅歌啊，真情流露。歌神張學友就唔需要太多介紹啦，即係90年代一個叱咤一時嘅歌手啊，所有首歌都係經典啊，幾乎每一首都係經典嘅金曲啊。我即係揀咗其中一首嘅金曲嚟唱下。由於時間嘅關係咧，咁我嗰個鞋啊
就放翻咗入去啦。再一齊欣賞下呢個扭蛋啦，扭出嚟呢個鞋盒啊，做工真係十分好。好啦，歡迎大家 comment、like 同埋 subscribe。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。再提提大家，你睇緊嘅係，你聽緊嘅係我唱故我在。